而家放學佢哋，我有嘅。佢未落嚟啊，咁簡單。我都想鬧啊，佢未嚟啊嘛。我想見到佢朋友啊！嚟等埋先啦。嚟啦！係啊！佢同我揮手咁矮。邊個嚟㗎？邊個係你揮手啊？好少個。嗰位先生落嚟。嗰位先生。嚟緊啦！呢個先睇。呢班係。
Who's that dishes？ 你上車先啦，係。我係。我都唔試喎，俾你。係啊，係咪？嚟啊！I have no idea. 唔好整啊！你跟住把遮冇手啊！落雨咩？冇食嘢咩？好似嘅後邊我頂你。我知啊，而家搶緊爸爸嘛。咁樣佢叫佢拉落嚟。你可唔可以講嘢啊I don't know。哇！係飛紙爆嘅，我蝕咗。入去。哦。尖沙咀中港城。我攬安全帶全部講。咁多啊？正喎。後面啲我頭先周到你同學喎。你係個嗰幾個，成日都一齊喎。你食完你食 study group 嘅？我知，嗰啲 study group 係喺班入邊嘅班房。係啊。我哋買咗嘢俾你食㗎啦。有冇嘢飲？好驚啊！有，但係唔可以喺的士嗰度飲啊。好驚啊！落咗的士先。你飲水可以，飲嘢就冇啦。冇水。我靠！有水，知點解你冇水啊？點解你冇水？懵懵地啊！點解阿媽會知道你冇水？收咩啊？收皮。係啦。收心 skin。點解？你睇呢個媽媽係咪笑會收咗？好勁啊！停咗先飲少少嘢。想食嘢，我買咗手卷啊，飲料都好啊，飲料你愛。幾健康啊！澳洲係雲，俾手機我。你攬咗安全帶未啊？我依度冇啊！冇啊，好啊。佢坐住啊嘛。你唔同我講，你過嚟打機。我犯法㗎，罰3,000，俾人講我如果你我有攞手機打機，唔係犯法咁嚴重，上加費。要俾錢，要罰款同埋要俾人講我車。呢個講咗邊啊？尖沙咀中港城第5座。啊？尖沙咀中港城第5座。第5座啲咪中信平台嗰啲啊？呢個我第一次去嘅咩？我啱 P 圖炒成中港城啊！總之尖沙咀中港城啦。如果係我問嗰度啲人，真係我都唔知邊一忽。我都係 P 圖炒嘅，企度炒嗰啲炒街。你考嘅時候有冇啲回憶啊？冇啊同埋一齊嘅回憶。我唔知喺邊度。你唔好喺度抄嘢啦！你抄嘢時候食咗嘢啦。係喎，話時話啦，下個禮拜1就考試啦。咁應該聽日咧，我就開始咧去你學校度幫你攞。我淨係聽日先得閒啫。哦。4、5我都唔得閒㗎啦。我唔使攞自己做喎。攞唔到咁多。你個腰骨唔得啊？我幫你攞。我帶我個箱過嚟攞。聽日你幾點放學4點。我4點。我自己攞到。你自己攞？翻呢幾日先咁不如你搭的士啦。